呢個片影我啊！哎呀，原來一路喺度冒影啊，成日都幾好多次啦。低 B。又唔啱位，肯定係噶咯喎，嗰個掘頭路嚟喎。上馬路，上山徑。係咯。但係我哋而家去到導航啱。馬路咪喺度咯。呢度啊！呢個咪山徑咯。係咪喺度啊？嚇？係咪喺度？哦，冇嘅咯喎，兩邊都好遠嚟嘅喎，因為屬步富林道888B， 呢度都可能係呢條路。唔啱喎，唔係呢條。兩條都唔係。兩條都唔係。上咧？你望下。冇上咩？上，但唔係咁樣。唔知喎，行一行咪睇到 GPS 咯。上去應該唔係。因為呢度兩個位嘅啫。上去咧接班啱你攞。嚇？上去接班。兩邊都係上㗎，冇落㗎。呢度人哋係住屋嚟㗎嘛 ？A、B、C 樓住屋嚟喎。嚇？唔啱㗎喎，冇㗎喎。嚇？可能係頭先可能頭先呢條。試下咯。因為冇其他路啦呢度。冇啊，係啊，佢。因為佢喺嗰個掘頭路咯。呢個錦圖。